蔡康永的情商課，為你自己活一次。第8課，你是何？情緒是分秒流經你的水滴。如果你一直以嚟都嚮往住做自己嘅話，但係又毫無頭緒，咁就由呢度開始啦。認識自己嘅情緒，進而認識一下當下嘅自己，然後你就會認識一直以嚟嘅自己噶啦。好多人都會將心情寫低，然之後放喺網絡上面，但係大部分放嘅都係俾外人睇，嗰個係你人生嘅櫥窗，展示嘅係你想俾外人睇嘅一面。你亦都要一個人生嘅保險箱，嗰個係留俾你自己睇噶，裏面放嘅係珍貴嘅資產。你喺人生關鍵時刻嘅感受，如果冇記低落嚟，即使日後回憶起嚟，都會變成一團迷糊。日子耐咗就會越嚟越認唔清自己。嗰個保險箱就係你嘅情緒筆記。如果你有喜歡嘅朋友或者屋企人，當然亦都可以邀請佢哋一齊嚟回味嗰一次嘅情緒經歷。可以當遊戲，亦都可以當談心，互相提一個問題，傾完之後一定會促進彼此嘅了解同感情。如果一時諗唔出要傾啲乜嘢題目，以下係我一啲少少嘅建議，可以從當中選擇一個適合你嘅。一，你哋可以各自講一位曾經好要好，但係後嚟就漸漸疏遠咗嘅朋友，講出疏遠嘅起源係對方定係自己。如果嗰份障礙解除咗，咁呢一份友誼仲會唔會恢復？第二，你哋可以各講一件最近瘋狂想買但係有啲貴嘅嘢，講出到底真係中意，定係買咗落嚟只係為咗勝過其他人？定係唔花呢一筆錢就覺得唔爽，或者係仲有其他呢？我有一個朋友，佢原本係一個好中意追星嘅人嚟噶。過咗幾年，佢而家自己都係一個唔係好大，但係又唔係好細嘅明星啦。佢有啲感慨嘅係喺櫃桶攞出嚟，以前佢揾其他明星去簽名嘅照片、手機殼、銀紙、內衣、課本、皮帶、衛生紙，好多簽名都早已經磨蝕到睇唔清楚啦。但係佢仲保存得好好，簽呢啲都唔知做乜。攞去賣都應該係賣唔到好價錢噶，但係或者咁樣就係你後嚟成為明星嘅一啲推動力啩，將佢哋當成長大過程嘅脫皮就好啦。你睇呢張就係嗰陣時你嚟我哋書店搞簽名會嘅時候，我揾你簽噶。佢攞出一本有啲破舊嘅書出嚟，竟然唔係我以為嘅說話之道，而係那些男孩教我的事。我睇到上面只係簽咗我個名裏面最後一個字，好在我仲吸咗個印，起碼紀念章上面有我完整嘅名。咦，我淨係簽咗一個字嘅。嗰日排隊輪到我嘅時候，已經係半夜1點啦。工作人員話你已經坐咗喺上面10幾個鐘頭冇企翻起身啦，時間已經拖到太夜啦，所以一律只能簽一個字。我記得啦，當時呢係一邊簽，個同事一路餵我食嘢，佢哋只係差啲冇幫我着尿片嘅咋。要唔要我而家幫你補簽翻？其實我當時都好想要你額外幫我加3個字噶。係邊3個字啊？做自己。冇問題啊，咁我而家幫你一齊寫上去啊。我提上佢嘅名，亦都寫上咗做自己，再將我嘅簽名補完整。所有喺我簽過嘅名當中呢，起碼有近100次要被要求寫上做自己呢3個字噶。你覺得好奇怪咩？因為好多人都做唔到自己噶。我知道，我係話叫我嚟寫呢3個字好奇怪，好似就喺度提醒我要做自己咁啊。你已經做到自己啦，哈哈，仲差得遠。應該冇人能夠完完全全咁做到自己噶。從國王到乞衣，大概每個人都覺得已經夠委屈、夠妥協，點解呢個世界仲係唔滿意呢？所以咁就做唔到自己。有啲人做唔到，有啲人做到，但係就唔知道。點樣可能有人做到自己，但係就唔知道啊？因為根本唔知道乜嘢係自己咯。你知道咩？乜嘢係自己啊？抽象嘅嘢係好麻煩噶，因為摸唔到，冇辦法扎扎實實咁裝喺個袋裏面，又或者攞出嚟照兩下。或者話俾的士司機知個地址喺邊度，再唔係就影張相當證明。但係我哋並冇懷疑過，我哋向來都好篤定咁要將抽象嘅事實當作紮實而且重要嘅事情。我哋話呢個人好靚，呢個人好衰，我真係好愛佢，佢根本唔在乎我。呢度每一句都係抽象噶，美醜、好壞、愛恨、在乎都係抽象嘅，但又如此紮實，如此重要。自己係好抽象噶，但亦都係如此紮實同重要，應該係最紮實，亦都最重要。呢個自己係肉身同靈氣，而靈魂就係回憶、想法、性格、感情。所有嘅回憶、想法、性格、感情都係從細到大一步一步累積而成嘅，日漸形成咗我哋生命嘅4條巨大河流。呢4條河流互相交錯，水質亦都互相影響。呢條河清澈，嗰條河又渾濁；呢一條河洶湧，嗰條河又枯竭。而情緒係啲乜嘢呢？情緒就係呢4條河流之間出現嘅各種細細嘅支流，各種波紋，
各種水中嘅倒影，各種飛濺嘅水花，各種經流你嘅水滴同雜質。情緒就係當下嘅自己，長期嘅自己係肉身同靈魂，當下嘅自己就係情緒。知道咗呢一點，做自己就唔係空話，唔係夢想，而係可以實現嘅目標。如果你一直以嚟都向往住做自己，但係覺得毫無頭緒，唔知道要從邊一度開始，就由呢度開始啦。認識自己嘅情緒，進而認識當下嘅自己，然後就能夠認識長久以嚟嘅自己噶啦。安頓好自己嘅情緒，安頓好當下嘅自己，然後先至可以安頓好自己嘅人生。每秒流經你嘅生命水滴，就係你生命嘅河流。我哋每秒正喺呢啲河流裏面游水，瞓醒嘅時候同發夢嘅時候都喺度游。我哋偶爾要覺察呢啲包住我哋嘅水滴嘅存在，玩下呢啲水同過濾一下呢啲水。今次嘅游水就代表住呢一生啦。